大家好，我係九叔，承接翻上一集，今集咧就會帶大家去名古屋站周邊食牛同埋去爆蠔，唔講咁多廢話，即刻出發。第一站我哋就去咗主要喺祈福同名古屋有分店，主打食飛駝牛嘅馬餐一代。間鋪最大嘅特色係原隻飛駝牛買返嚟，可以試勻飛駝牛嘅稀有部位。亦因為間鋪嘅本業啦，就係喺祈福做肉類批發起家嘅，揀牛有成幾十年經驗，亦只會買最靚嘅飛駝牛，所以都累積咗唔少中意食飛駝牛嘅 fans。如果想喺其他地方食嘅話呢，東京都有一間分店嘅。哇！有個牛嘅全貌啊！係喎，影影先，等我。牛的全貌啊！ OK。你哋喂呢一張其實幾好喎，你影低咗佢咧，之後你對翻個日文，你知自己食翻咩部分。咁你知道自己中意，咁下次再嗌啊嘛。我覺得呢個好喎。咁佢有 lunch 嘅，咁 lunch set 就價格都相宜啦，貴極都3700啫，嗌5200咯。嗱呢一個咧，佢人氣呢個偏人咧 lunch 咧，呢一個係幾吸引。其實你見到有飛駝牛壽司啦，肉都有幾款俾你。咁我覺得呢個算係咁啊，收你3000，連埋稅4000嘢唔使，即係2嚿水就食到飛駝牛。係喎。最重要一樣嘢咧，就九嫂係唔食牛嘅。我食3個。你都係古早雞㗎係嘛？好啊。古早雞同埋。你想食瘦啲肉定係一半肥一半咩啊？佢冇得揀㗎。咩叫有冇得揀？即係佢話可以 half 定係點樣啊？冇得 half 喎。係咯，我見你話一半咁啊我問你要邊款啊？九嫂係唔食牛㗎嘛？咁我哋只能夠牛嘅餐叫一個，咁佢就好迅速咁收咗我哋一個餸菜，之後擺咗個中間，你哋兩個分享啦。你 share。我明嘅，但係可以慷慨啲咯。話呢啲蔬菜拼盤都幾靚仔。咁我哋先食呢個啊。可以啊。係喎。個麵豉醬幾好食喎。平時麵豉醬唔食㗎。嚇，個麵豉醬做得幾好，幾 match 啊同蔬菜。今日 service 前菜，中山嗰個芝士嘅醬搭個 ham 係 OK 嘅 match， 但係個包就真係你可以做得脆啲嘅，你睇下，重力撳都冇喐。打嘢喎，想飲茶或者飲茶。嗱，乾到要飲杯嘢啊！咳到甩肺就得啦，大佬。咁俾大家睇下啦，有幾大嚿啦？都大㗎啦。咁其實係真係個 size 係大嚿嘅。不過我隻手就比普通人細嘅。係啦，其實你睇畫面睇到啦，係真係大嚿嘅，大嚿和牛壽司。咁我就唔客氣啦，因為我真係冇乜幾可食過呢啲和牛壽司係好食嘅，真係都係堅物居多。佢有啲肉香，同埋佢火炙咗之後咧，佢呢塊牛個油份好足啊！因為我見到我都想講，頭先你即係大個睇嘅時候，見到佢係好光澤嘅，好油啊！大家睇到。如果個餐冇肉茄咧，我就唔會嗌餐嘅。我見佢有肉茄，我先嗌嘅啫。係啦，因為九叔中意食即係3半牛肉啦。可以，但係真係可以啫。可能韓式嘅整法係比較好啲。日本人好中意用麻油啊，我嫌佢執個麻油味好重。係啊，出前一啲麻面，等我問下先。係喎，出前一啲麻面。我略嫌佢個麻油味太 strong。其實我就問緊侍應呢一間鋪開咗幾多年嘅？2年哦，開4年啦。哦，下邊仲話 new open 嘅。哦，哇！哦，睇先啦呢個。
係 OK，係，好好，係 thank you，係咁佢都要請幾多人喎？咁樣搞法，真係即燒即食，先？好好食。哇，好好食出嚟仲要，哇！咁我第一塊整咗俾九叔食啦，個叔就話好好食喎，好食喎，好食，我嚟嚟唔嚟先？一啲都唔係嗰種，唔係倫敦牛嗰種喎。哦，OK，唔係倫敦牛，OK，倫敦牛嗰啲嚟到 PK 噶嘛，佢唔係嗰隻嚟嘅喎。哇，有驚喜喎，飛到牛，係啊，哦，咁就好啦，係啱我嘅。啱你係咪？嗱，咁我我其實覺得純粹係個人啦。係啊，嗱，你望佢咧，其實咧，佢呢個飛圖牛咧，其實你見到佢呢個雙鋼級做嚟嘅，大家可以睇到個油花，你可以睇到個油花其實係冇乜紅肉㗎。咁你越火絲會食落去嘅話，滿口都係油啦，哦會好膩嗰隻。咁係你自己反而我覺得佢油份係剛好喎。咁我唔知係咪因為可能個切割可能唔需要，可能片到好薄，啊，或者都有可能啊或者佢個尺寸冇我上次食咁大塊。啊係啊，食嗰塊咧應該起碼有3塊，啱係，三塊有多嘅。咁你一次過食嘅話就可能真係好太靚過太膩嘅，太油。咁可能佢就係呢一個 size 係剛好啦，就係啦。呢個就係飛圖牛嘅赤身嘅部分啦。我覺得呢個 size 同呢個薄度係 OK。九叔係中意食呢啲嘅，係啦，九叔係唔中意食貴肉嘅，呢啲就啱我噶啦，已已經好夠噶啦。係啦，因為嘅怕唔怕我幫你嗯拖拖啊？我自己嚟啦，好啊，交俾你我唔係好放心。你都有啊。OK，好啦，試下赤身部分啦。好啊。Perfect，好食啊！ perfect。即係似係嗯可能好多人嗌啦，佢係似係即係凍盤櫃咁樣攞出嚟嘅。揀唔切凍，係啦，係硬嘅啦，分分聲嘅。係啦，係啦，係。咁明嘅，即係因為始終都係人哋專係食牛噶嘛，可能好少人會專登嗌豬同埋雞嚟食。補充翻，我哋幫襯嘅分店呢，全店都係包廂卡位嚟噶，私隱度高又方便傾偈，值得加少少分啦。好啦，又到最開心嘅埋單時間啦！今餐我哋叫咗個飛圖牛套餐，散叫咗1碟豬、1碟雞，再叫咗2杯生啤，咁埋單當佢8000 yen 啦，都係400蚊港紙咋。而且九叔我咧食完係真係有90%飽嘅，所以我覺得佢嘅午餐 CP 值真係非常之高。如果對霎下冇興趣的話呢，同層有另一間馬餐一代係主打燒肉嘅。我喺當日所見啦，咁燒肉嗰邊呢係爆場嘅。因乜解救我無啦啦要帶大家睇條大馬路呢？其實嗰條馬路直行就已經係我哋酒店所在嘅 Gate Tower，而馬餐一代就喺鏡頭嘅另一面。我哋喺酒店過嚟呢，嗰條馬路就到啦，真係好近好就腳。而馬路嘅左手邊呢，仲有間松盤清可以俾九嫂放下血添。第二站我哋就翻返去 JL Gate Tower 去試一間 CP 值同樣非常高、專攻日本蠔嘅蠔吧。鋪頭面積就唔大嘅，但勝在台與台嘅距離就恰當。以商場細鋪嚟講呢，都算坐得舒適。最緊要係不恥下問，即係呢啲優惠你問清楚先去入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入咗嚟又即刻話冇個優惠走，好肉酸。係啊，不過其實我都係因為呢個優惠我先吸引住我啫嘛。係啦，咁佢都算抵玩嘅，一個海鮮拼盤，係啊，就加支白酒，其實都講緊6000 yen 啦，65 300零蚊， 360蚊有酒。係啊，真係算係幾抵玩。啲酒係唔曳嘅，即係以 package 嚟講係 OK 嘅。咁啊，有海鮮拼盤啦，同埋真蠔啦。係啦，咁而家食真蠔，即係我哋嗰日近江丁市場食係啊嗰係啊隻真蠔，而家即係時令。係啦。咁但係我相信就會好過我哋嗰隻咁咁佢唔係大隻嘅。淨係得蠔嘅，都有啲 pasta 啊。係啦，咁你都係食都係蠔主打咯，但係呢一間嘅話都係食蠔意粉啊、蠔嘅燉菜啊。咁啊，我哋都係食蠔嘅啫，主要嚟爆一爆蠔。冇錯。
下邊啦，呢個唔係下邊啊， ，sorry 啊，半額呢個啦點啦？開埋支酒啦，唔好煩。喂， 6000 yen，單品真蠔喎。係啦，我就覺得個蠔真蠔佢有5款蠔喎，其實咁犀利，價錢有少少唔同，但係有700 yen 一隻咯。就即係講緊40零蚊啦，40鬆蚊就唔使啦，4040蚊咯。因為呢個咧，我就睇到呢個咧，頭先最貴一單咧，就講緊300零蚊咯。即係以咁樣 package 嚟講係 OK 嘅。睇下幾大盤咯嚟到。好啊，咁你知勁縮水，好應該唔會嘅做生意係咪？好啦，咁介紹下個拼盤先啦。咁佢都算係咁噶啦。咁真蠔有兩款嘅，一款啦就港島丸啦，一款就岩手丸啦。咁之後有三文魚啦、帶子啦。咁呢一個就係用一個檸檬 cream 加三文魚子嘅生蠔就咁食嘅啫。之後有啲 mussel 啦，咁之後有2隻赤蝦啦，同埋有啲熟蝦點一個 cocktail sauce 咁咯。咁嗰個蠔咧，你可以就咁食，佢亦都有啲 sauce 俾你，你自己中意點樣調配就點樣調配啦。咁啊，睇下呢一隻蠔啊，大家食晒佢啲，係但係咬落去其實都肥味嘅，係啦，同埋佢個 aftertaste 係有嘅，即係我而家未飲酒都仲係蠔身飽滿，但係個蠔味好淡咯呢樣。第二款就係呢個岩手縣虎石產嘅美崎蠔啊。其實佢哋叫真蠔，但係佢哋都有朵嘅。係啊係啊呢一隻就叫美崎蠔咯。頭先嗰隻叫做蠔小丁。你睇下個蠔幾晶瑩，幾靚。同埋我唔知係咪啲蠔好新鮮咧，我食落啲魚食落都係爽口脆，爽脆，好食。至於拼盤嘅其他海鮮呢，真係麻麻地。唔係佢啲蠔係得嘅，係啦，我食咗頭先試咗2隻啦，係啦， 2隻都係好新鮮。係啦，呢個就冇得呃嘅，咁啊叫咗啦。咁我哋而家叫咗啦，就呢度 total 4000 yen，就6隻蠔半單，即係200零蚊啦，拉勻30零蚊隻。係咯，都係根據翻我經驗啦。如果你嚟食蠔算啦，係啦。其他嘢都唔好掂佢啦。即係當然，我覺得30零我哋冇食熟食咯，咁係啊可能啲意粉好好味咧。但係我又唔係太但係想住。係咯，譬如有啲生嘅，譬如帶子啊、三文魚嗰啲，我覺得冇必要試咯。除非你遇到我哋今次個 promo 咯，係啦，即係3000咧，3000幾 yen 一個海鮮拼盤，咁啊無傷大雅嘅。係啦，嗱佢衰嘅嗱我哋即係3190啦，咁當然稅入就係3509，咁但係我都 OK，即係你唔飲酒嘅話，係咯，即係4000 yen 樓下咁有個咁嘅海鮮拼盤。或者其實再或者講大家係可能一人一半咁樣，咁係 OK。咁係 OK，兩嚿水喎，大佬。係啊。即係如果你都苛求再更多嘅話，就俾埋撈油你㗎。咁呢個就係兵庫縣嘅上生產嘅上生之惠啦，好細隻嘅，你睇下呢隻。我哋有冇食過啊？定係食過香港見過？我哋食過。香港見過。咁岩手縣呢個就係山田灣產山崎蠔，同埋呢個沙羅曼湖。咁佢應該係外勞語嚟㗎，北海道呢啲，即係無端端整個咁嘅名冇漢字，叫沙羅曼。我哋兩口子忍唔住立即加單，證明我哋都好滿意啦。我哋一共試咗5款蠔，5款我哋覺得共同之處都係清爽，唔係一啲好 creamy、好張口嘅蠔。就算每人食完接近半打，都唔會覺得好滯、好漏嘅感覺。如果會打算食宵夜嘅，嚟呢度食個 early dinner 都係唔錯嘅選擇。食咗咁多生冷嘢，咁店家都窩心咁準備一個暖粒粒嘅蠔湯俾你暖一暖身，呢一個正好飲。咁最後買單嘅錢呢，我哋叫咗一個海鮮拼盤，再追加咗半打生蠔，再加支白酒，總共係1萬yen多些少啦。咁我覺得 CP 值都非常之高嘅。今次條片就嚟到呢一度，下條片呢就會同大家去食蟹同埋omakase嘅。咁中意呢條片嘅朋友，咁麻煩你幫幫手訂閱、like and share，多謝晒。咁最後啦，咁我哋就飯後，其實我哋走咗去扭蛋啊，幫我哋嘅寶貝抽一個近排好紅嘅黐卡哇嘅帽仔。咁最後我哋抽到小白嘅，咁我哋都好中意佢。咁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